我哋想推廣由一個家族辦公室嘅展覽開始做啦，咁一個接觸大眾去宣傳。其實我哋好多時都會牽涉到好多案例係關於傳承嘅問題。新嘅世界究竟有啲乜嘢嘅科技啦，可以配合到佢哋點樣嘅企業啦？即係二代創業嗰一刻開始咧，就會有一個上市嘅規劃啦。咁對一代二代嚟講咧，呢個都係一個另類嘅傳承啦。大家好，歡迎收睇智庫通。新質生產力雖然講求就係一個創新，但係點樣咧令到一啲家族企業有一個新嘅價值，令到佢哋嘅一個傳承可以延續落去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嚟㗎。今日咧就同3位相關專業嘅人士一齊傾下啦。Hello，Louis 你好 Hello， 你好 Stephen 你好。咁啊，其實如果講到咧就係家族辦公室啦，我諗近呢1-2年咧，大家就喺香港聽得好多啦。咁但係家族辦公室所做緊嘅嘢，其實同新質生產力發展方向有啲乜嘢最密切嘅關係咧？我嘅理解就係咧，因為我本身咧就係4大會計師樓出身嘅，咁好多年前咧都係集中處理一啲 IPO 同埋一啲 M&A 嘅一個項目。咁去到中間咧，我發現就係咧即係我之前都係服務一啲比較大型嘅企業啊。我發覺咧就比較少一啲咧去一啲嘅綜合性嘅機構咧去專門服務一啲中小企業嘅業務啦，甚至乎佢哋嘅老闆啦。咁所以喺10幾年前咧，我就創立咗一個家族辦公室。當年亦都係一個比較早嘅一個從業者啦，去參與呢個行業。咁其實當時我哋嘅概念就係咩咧？就係我哋認為咧，其實現有個市場咧，去集中去處理咧，都係一啲比較大型嘅客戶啦，比較一啲中小型嘅客戶咧，佢哋都只能夠去享用一啲標準化嘅服務同產品。咁所以我嚟講咧，我哋因為係一個比較專業機構出身啦，咁我哋會集中去首先幫忙個老闆去處理一啲佢業務上嘅問題啦。咁隨之而嚟，因為我哋本身咧都係比較深度同客戶去有個好深嘅關係。咁隨之而嚟嘅就係咧，會去就住佢哋全方位嘅需求去作出服務啦，包括佢哋屋企啦，包括佢哋嘅財富傳承啦。咁所以嚟講咧，就我哋一路以嚟咧去發展嘅時候咧，都係比較集中去處理人嘅關係。咁關於新質生產力咧，其實我哋當時成立嗰個集團咧，其實都係一個屬於聯合家辦啦。喺今日嘅概念嚟講，咁我哋聯合咗好多唔同嘅中小企嘅老闆，我哋集中去為佢哋服務啦。咁喺10幾年前嘅時候咧，我哋已經睇到個趨勢咧，就係科技會帶嚟一個好大嘅變革，包括所有嘅行業。咁我舉個例子啊，我哋當時嘅諗法就係譬如話當年發明咗汽車，我哋就唔會去點樣練自己長跑得快過架車。我哋要點樣利用呢個科技去幫助到我哋去可能係設計一啲產品啦，設計一啲服務啦，去好有高效、好準確咁樣咧去做呢件事情，騰出嚟嘅空間同時間咧，去了解客戶嘅需要。好似今日咧，即係10幾年前我哋嘅諗法咧，就正喺今日咧好大派用場。點解咧？就係好似今日 AI 咁強都好啦，但係你需要輸入好多嘅參數先能夠去產出一啲好獨特、去好切合客戶需要嘅一啲產品同服務。所以我哋集中唔係因為去應用科技，我哋係應用科技之餘咧，去集中去騰出更多嘅空間資源咧，去服務人。呢個就係我哋集團咧嗰個聯合家辦嘅業務嘅最核心嘅一環。Johnny 啊，咁如果講到咧，就係話個家族啦，咁其實就真係唔係講緊話單一代人嘅財富啦，咁其實係點樣可以就係令到成個家族第2代、第3代一路都可以咧繼續延續到啊嘛？咁其實係咪都係需要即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就係令到佢哋有一個新嘅價值喺度，因為就話創新啊嘛，有啲咩新元素咧？有咩新元素啊？多謝 Apple 啦。咁其實頭先好似阿 Louis 咁提出啦，其實呢10幾年嘅歷史裏邊咧，其實過往咧好多時我哋都只係負責專去喺資產管理上邊嘅一個配合我哋嘅服務。咁但係其實個經歷呢10幾年嘅過程，到出依家咧，其實我哋都發現好多，除咗我哋係做呢一個部分之外咧，其實我哋好多時都會牽涉到好多案例係關於傳承嘅問題。
咁佢哋啲講係咩咧？譬如好似現在好多好多企業嘅老闆啦，佢哋本身一啲傳統嘅企業啦，咁佢哋當然啦，好想傳承俾小朋友啦。但係好多小朋友因為頭先講嘅就係隨住時代嘅變遷、科技嘅發達咧，好多新嘅一啲工業啊或者一啲產業出咗嚟，嗰啲二代未必願意去接受啊。咁我哋依家嘅工作就會多咗嘅就係我哋點樣去幫本身嘅企業老闆去令到佢哋嘅企業可以世世代代咁傳承落去啦。而同一個時間就係我哋喺對人嗰部分啦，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同嗰班即係佢哋嘅二代啦或者三代啦，我哋點樣可以俾到一個教育，令到佢哋知道新嘅世界究竟有啲乜嘢嘅科技啦，可以配合到佢哋點樣嘅企業啦，哪怕係佢自己爸爸媽媽嘅企業，又或者佢自己想創造一個佢自己嘅新嘅一個企業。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現在家辦裏邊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工作嘅一環。咁當然呢個亦都係我哋都配合翻除咗頭先講啲企業嘅一啲嘅傳承嘅動作之外，其實呢個都唔係單單企業嘅。其實我哋本身都係希望可以喺特別現在呢個經濟發展太急速同埋變化太大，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有一個抱負嘅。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令到一啲財商嘅一啲知識可以交到俾二代嘅手上邊，令到佢哋可以更加穩固、更加牢固地可以幫自己嘅家族或者佢自己去創造自己另一個事業或者企業嘅時候更加牢固，或者可以之後就可以真係真真正正嘅世世代代傳承到落去，即係秉承到我哋家辦嗰個其中一個責任啦，係啦，即係呢個位置。如果講到就係提高一個生產力的話咧，咁其實就係好多中小企往後嘅發展，咁都想即係自己公司嘅規模越嚟越大啦。其中一個方向就係喺市場集資或者上市，咁可以就係更加有系統，或者係可以有一個更加長遠嘅發展嘅。呢方面又點樣幫到佢哋咧？咁我哋咧會接觸到唔同嘅企業家啦，呢啲企業家創造咗財富之後咧，佢哋往往會追求去上市啦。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我哋會幫個客咧量身定製佢哋嗰個上市嗰個方案啦，譬如講資產重組啦、規套行啦，加埋一個資本橋梁啦。咁個客咧，我哋幫佢即係制定呢個方案，就成功登陸咗資本市場上市之後咧，往往咧佢哋嘅二代咧就未必會即係去接班。點解咧？因為一代創造咗財富之後，二代咧會接觸到更加好嘅教育啦，接觸到更加多嘅資訊啦。佢哋對父輩嘅行業咧未必會感興趣啦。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佢又要考慮到一代嘅傳承啊、財富嘅傳承呢一 part 咧。咁我哋會同即係人家辦呢邊合作啦，即係配合佢哋去做一個規劃。咁而其實咧上市呢個環節咧，其實對一代嚟講已經係一個財富傳承啦。點解？因為佢係一間公眾公司啦。咁二代咧我哋就會針對佢哋感興趣嘅行業咧，因為我哋會接觸到好多唔同嘅新經濟項目啦，咁就針對呢啲項目咧，其實我哋都會參與一啲策劃安排啲路演啊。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我哋都會有一啲課程啦。咁咧，我哋會邀請一代、二代參與我哋呢啲課程啦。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二代咧會即係佢會創業啦，佢感興趣嘅行業我去創業啦。咁我哋咧就會安排即係二代創業嗰一刻開始咧，就會有一個上市嘅規劃啦。咁比如講，我哋二代呢啲新經濟嘅項目咧，其實如果係想登陸A 股港股就未必會即係會有一個時間上嘅一個比較快速啦。咁但係咧呢啲新經濟項目咧，往往喺美股咧就比較受歡迎啦。咁樣我哋就會喺美股就呢個上市規劃呢邊咧，就會幫佢哋做一個計劃啦。咁一達咗個標咧，我哋就會推動去美股上市。咁對一代、二代嚟講咧，呢個都係一個另類一個傳承啦。最主要原因就係我發覺普羅大眾或者中小企，佢哋係比較難去接觸呢一個家族辦公室呢一個咁嘅服務。咁正往往就係我認為咧，其實呢個服務唔單止係一啲可能高淨值客戶佢有咁嘅需求，甚至乎我認為佢係一個文化同埋一個需要普及嘅一個知識。比如話好似傳統嘅一個金融服務嘅中心，譬如瑞士，佢都唔係一日建成，但係佢建立咗一個形象嘅時候，就係大家會覺得如果去做一啲高端嘅理財，一啲嘅金融中心，都往往係諗住新加坡啦、瑞士。咁呢一個係一個量變質嘅過程。我希望咧就係政府咧多多考慮，就係譬如話我哋開始諗一諗，就係唔好淨係話去 focus on 一啲好高淨值嘅客戶或者好大型嘅企業。我哋諗緊就係點樣將呢一個咁嘅知識去普及，
去普及完之後咧，就係當一個文化嘅土壤扎根咗喺香港嘅時候，就係大家一諗到家族辦公室啦、傳承啦、業務傳承啦、文化傳承啦，我哋點樣去為下一代去設計鋪展啦？咁將呢一個文化咧植根喺香港，希望將來大家諗到哦，如果去家族辦公室去處理傳承嘅，香港係一個比較好嘅優勢。咁我覺得如果有一個咁嘅工具去做咧，就係可能我哋都開始諗緊同政府啦，或者我哋都同好多監管機構去接觸過。我哋想推廣由一個家族辦公室嘅展覽開始做啦，咁一個接觸大眾去宣傳，咁做一個普及教育，希望將來我哋發展嘅係一個傳承全香港都能夠去能夠接觸到嘅行業。咁喺一個專業嘅人才方面，你哋嘅家族辦公室係咪其實都需要培養好多方面唔同嘅一啲專業人才呢？冇錯 Apple。其實呢一個咧就同我哋而家呢個新質生產力咧有好密切嘅關係。咁喺過往嚟講咧，譬如話我哋需要做一啲上市嘅流程啦，或者財務產品設計嘅流程、資產配置嘅流程咧，需要動用大量嘅專業人員，包括會計師、律師同埋啲財務策劃師。但係咧喺近年嚟講咧，我哋大量引入去 AI，亦都更好地接觸客戶，了解佢哋需要，或者去接觸市場，了解市場嘅一個需要咁樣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正正係我哋家辦今次得獎嘅一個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好好利用我哋而家科技點樣提升我哋嘅服務質素同埋服務範疇，製造一個好好嘅新質嘅生產力。唔單止咧可以提升到自己企業嘅質素，亦都幫好多唔同嘅企業去提升佢哋嘅效率同埋質素嘅。今日就再一次多謝晒三位，多謝晒三位。